好多客人都問啦，喂 WhatsApp 成日 block 喎，點樣利用到個系統呢？咁呢度我哋有個 QR code，咁啊俾你掃翻呢，咁就可以同你哋嘅 WhatsApp 咧去綁埋。咁下面有兩個掣嘅，一個係聯絡人同埋一啲信息資料。如果你都想撈翻啲 contact person 資料入個系統呢，都可以剔咗佢。咁之後呢，攞個 WhatsApp 去鎖數啦，咁呢，佢就會登入完成㗎啦。咁當登入完成之後呢，咁你就可以刪咗佢啦。咁啊撳確定。想睇翻個狀態係咪 OK 呢？咁就入翻落去，咁就呢度呢，就睇翻係變咗係登出呢，就代表你呢個系統電話 number 已經綁定咗啲相關嘅資料㗎啦。左手邊有個對話嘅功能呢，就已經呢將所有嘅一啲嘅客戶資料撈咗落個 system 入面，咁就可以做一啲嘅分類啊管理啦。咁樣例如有啲咩呢？右手邊呢個客我哋做開一啲待跟進中嘅，同埋有啲分類啦。你有啲係咩嘅客戶群嘅資料，你可以自己揀翻佢，方便之後咧做篩選嘅。咁如果你再要管理加啲新嘅，就喺度 edit 啦，或者做一啲嘅編輯。咁我揀翻啲資料啊咁樣，咁你可以再做第二層、第三層。咁有啲名啊、聯絡人啊、相關資料邊個 sales 跟。咁如果有開個單喺個 system 裏面咧，都會呢度都實時睇到嘅一啲相關資料㗎啦。咁例如有呢個客，咁我哋已經幫你咧砌置咗一個嘅叫 database 啦。咁你就可以喺個 database 上面咧，有晒所有嘅客戶嘅一啲相關嘅資料，例如我淨係想揾 Vito 出嚟，咁佢就幫你 sort 晒出嚟，就可以撳全選，撳一個發送呢個掣，咁就會跳到一個發送嘅頁面，你就可以隨時將本身要 send 嘅電話 number 同佢做一啲嘅溝通㗎啦。咁我哋想 send 啲信息俾佢啦，咁你想打啲字啦，擺啲相上去。介紹翻我哋嘅系統相關資料，咁就寫晒落去啦。咁之後呢，右手邊你剔咗佢。咁而家我用 WhatsApp 嘅方式去通知呢一個嘅客戶。咁如果 OK 啦，咁我就撳發送嘅啫。咁對方呢就會實時呢就收到相關嘅資料㗎啦。咁我啱啱就即刻就會收到一個嘅頭先群發出嚟嘅信息啦。咁就會即時個客人會收到你嘅通知。我哋呢個嘅發送功能呢，例如 email 啦、SMS 啦、WhatsApp 同埋 Apps 嘅。揀 WhatsApp 嘅時候啦，咁我右手邊呢會有啲嘅唔同嘅 database。咁例如如果你用我哋 ERP 咁客戶嘅 database 嘅資料啦、contact person 啦、網站上面嘅一啲嘅會員資料啦，咁會實時已經見到有幾多人數。電話簿就係你 WhatsApp 上面啱啱撈入嚟嗰啲嘅 database 嘅資料就會喺晒度㗎啦。咁你可以進行一啲嘅分組分類。咁例如我而家以我哋公司為例，好簡單，我想 send 一啲俾啲工程客，咁我揀佢啦。有 contact 過嘅或者未聯絡過我都想 send 嘅。咁可能想 send 2次之前有 send 過一啲客戶，咁我 search 晒出嚟㗎 ，total 有52個。咁我揀全選嘅話呢，我就會撈晒一啲資料喺度。邊啲嘅 database 啊，send 嗰啲乜嘢內容啊，短信啊，咁如果我唔想 send 俾佢咧，我剔走嘅啫，直接咁發送 OK。左手邊我哋一啲嘅，你用邊個電話 number 去 send 出去，因為我哋可以駁好多電話 number 嘅。幾時最特別係咩咧？幾時想 send？我先排咗第一個指定嘅時間，幾多點？9點鐘開始 send，每隔一個15分鐘一個。呢個嘅 percentage 係令到佢唔好太過 exact 一模一樣嘅時間啦。咁咧之後咧有個歷史嘅功能啦。咁呢個歷史記錄就係你可以揀翻之前嗰啲 database 嘅資料。咁你可以上傳一啲你想 send 嘅嘢俾佢。咁即係下面一啲預設咗嘅模板。咁我哋已經直接已經擺晒落去啦。咁如果你想咧，呢個有啲咩特別呢？咁我可以分好多唔同嘅 column 嘅。咁如果我咁撳個 AI 嘅話，佢哋已經咧幫你咧去自動 gen 晒唔同嘅文字內容，每個都會有少少唔一樣嘅。你可以自己再執改啲內容文字啦，再 send 出嚟，令到 WhatsApp 唔會咁容易記得，知道你係 exactly 一模一樣去 send。咁咧，當你做晒之後撳發送咧，就會全部 send 晒出街㗎啦。咁我哋 send 咗呢度有9個信息啦，咁樣就 send 咗出嚟。咁可以睇翻撳 edit， 咁我哋個情況嘅，佢就會咧用咗模板1去 send 出街，幾時 send 發送嘅時間，已經完成晒，用邊個電話 number send 咗俾邊個模板，咁呢度全部就會已經喺度做晒㗎啦。咁所以可以好簡單地幫你。咁最特別之處，如果突然間你 send 下都有覺得有啲問題，我哋有得暫停嘅，你可以停止佢唔發送都 OK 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嘅發送功能啦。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